我返咗呢間教會都22年啦。我有睇下屋企嗰啲相簿咧，我見到咧以前曾牧師咧抱住我即係嬰孩嗰個受洗禮咁樣。眨下眼咧就45年啦，人生真係有幾多45年咧？通常啲人叫我光祖嘅，或者以前嚟講咧，其實佢哋會叫我做 Mark Q。暑假前啦，嗰陣時跟啲朋友翻嚟去温書啊、温會考，佢哋有啲英文補習班就話，如果冇記錯係阿慈姐教嘅，叫做學下英文啦，因為英文唔好嘛，咁佢教英文，我哋就翻嚟去跟住佢哋一齊翻。咁後尾咧就佢話，禮拜日都有啲崇拜聚會喎，咁冇嘢做咪翻嚟一齊去參加下啦咁。45年前可以認識神、參加眾恩堂，呢個人生嘅福氣。以前中學考試嗰陣時咯，我都比較大壓力啲嘅。不過就好好彩咧，就係嗰陣時有我小組組長啊，同埋啲組員咧好 support 我。佢為我打氣咯，基本上即係一齊去唔同嘅地方啊，一齊去傾偈啊，一齊食嘢啊。即係其實係啲唔係啲咩好大嘅 moment 嚟嘅，但係嗰啲相處嘅過程咧，令到我好窩心嘅。嗰陣時教會細，好多嘅教會啲裝修啊、工程啊。甚至乎要拆牆啊，咁我哋都會參與。去到一段時間，我哋係每個禮拜咧都係租出邊嘅地方嚟到做聚會嘅。咁呢個都係好深刻嘅。每一次嘅聚會就好似去咗戶外州咁樣嘅。咁所以弟兄姊妹嗰個嘅關係啦嚇，無論咩年紀嘅都係比較即係 close 嘅。咁食飯嘅時間，我哋都會唔同年紀弟兄姊妹一齊嚟到食飯。長輩啊、uncle auntie 啊，即係成日都好關心我啊！即係次次我細個嗰陣時翻嚟做緊堂，你哋又會帶我去主日學啊咁樣。我大個啲嘅時候，你又會關心我而家工作係點啊，生活係點樣啊，你屋企人係點啊？我覺得呢啲關心咧都係好溫暖嘅，同埋我都希望即係我大個之後，我都即係而家都大個啦，其實即係我都開始做翻同一樣嘢咯，就係我去照顧啲小朋友啊，會同佢哋一齊玩啊，同佢哋一齊傾偈啊，就好似我細個嗰陣時有好多大哥哥大姐姐咁樣照顧我，陪我去玩咁樣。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傳承咯。開初我哋呢啲年青人翻教會嘅時候咧，係年青人嘅嗰個比例係佔咗好多。咁但係近呢幾年，成個情況係反轉翻，即係年青人突然間好似唔知去晒邊度。我會希望將來係可以，無論係咩年齡層之間，都係有一個連結啊、合一啊，係繼續去發展呢個眾恩堂。對於成個教會嚟講，係一個健康同埋係有一個傳承嘅一個發展咯。45年當然有好多嘅人事咧，都即係轉變啦嚇，仍然可以同我哋喺每一次崇拜之後，或者我哋同埋小組或者同埋一齊食飯咧，即係覺得呢一個係人生裏邊有咁嘅知己，有咁嘅屬靈嘅弟兄姊妹咧，係即係非常之嘅難得啦。好多謝眾恩堂啦，喺過去嗰20幾年裏面，俾我哋有一個好好嘅成長啦，同埋經歷上帝嘅階段啦。而大家都要繼續嘅加油。當我哋咧係喺上帝裏面有信心嘅時候咧，上帝必定係會繼續嘅帶領我哋，讓我哋咧成為呢個社區嘅一個窗口，我哋可以將上帝嘅福音可以去傳開去呢個社區當中嘅。即係正如 Ivy 牧師所講啦，我哋翻到嚟呢個教會咧，其實係為咗面對上帝咯，翻去上帝裏邊咯。我都相信上帝係一直帶領緊眾恩堂嘅，咁我亦都希望大家可以繼續一齊努力喺上帝裏邊為佢作工咯。從教會喺一個公廁嘅隔離45年前，去到而家，我哋喺金湖居呢個咁好嘅地方啦，一個好開揚嘅地方。每一個路過人都會見到我哋教會，我哋教會亦都係啱啱係裝修完啦，成為可以北區嘅祝福啊，打造一個嘅共享嘅空間。希望大家可以嚟緊嘅時間咧，都可以嘅真係積極投入教會，盡你嘅所能嚟到去侍奉。我哋為到神嚟到打呢個人生美好勝仗。